如果再講落去呢，即係其實電腦啊或者雲端嘅儲存地方就已經係你嘅第二大腦呢。喺儲存方面呢，其實都幫到我哋喎。例如啊，如果你係一個成日都見好容易唔記得嘢嘅人嘅，即係唔係話一定，即係就算你係大腦有損毀啊嘅話呢，其實你要學嘅呢就係，或者要再 develop 嘅呢，就係可能你就係個人你自己個本人呢，同埋個網絡嗰個儲存體嘅聯繫嘅一啲方法。咁你試諗下，如果你真係成日唔記得，其實坦白我都成日唔記得嘢。例如我望到一個人嗰個人同我講過一個佢自己個名啦，講完之後其實我轉頭已經唔記得㗎啦。咁當然你而家呢個世代，梗係會話喂，你梗係要記住啦，其實冇人幫到你㗎喎。你問我而家的確真係冇嘢幫到住。可能你只係會揾本簿 mark 低佢。咁但係我心諗，如果你未來有個儲存體可以同你個腦部係有個好直接嘅聯繫，或者我唔好話講到咁癲啦，去同腦部直接聯繫啦。可能你個手機或者你錶可以好快咁樣知道你嘅嗰個係邊一個，你而家前面嗰個係邊一個，然後佢俾到個名你啦。咁其實你亦都真係坦白，你可能真係唔需要記得佢個名㗎喎。係啊。